35歲可能係好多女性開始懷疑自己方向嘅年紀。我哋會問：我應該繼續做而家嘅工作啊，定係留多啲時間俾屋企呢？今個禮拜我想同你講下我當年點樣去抉擇，點樣去揾翻自己。當年呢，我有2個小朋友，因為我由細細個呢就已經係我媽咪全職湊大嘅，咁所以我都想用多啲時間陪佢哋。因為我知道呢，父母嘅期限呢，其實得頭10年嘅啫。嗰10年嘅時間呢，係你同小朋友最親密嘅時間，而呢啲時間呢，係錢呢換唔返嚟嘅。咁所以我就決定咗辭職，做一位全職媽媽，湊大2個小朋友。咁當然我唔係話咩偉大犧牲我咩嘢事業啊去湊小朋友啦，因為我根本就唔係屬於咩嘢女強人，有啲乜嘢高職位、高薪厚職。而係我係未學過點樣湊小朋友，我要學過晒煮飯啊、買餸啊、湊小朋友啊、打理家頭細務啊。你諗下，咁平時我係一個好正常嘅女仔長大，咁都係讀書、考試、畢業、返工、拍拖、結婚，冇一個步驟係學過做家頭細務。咁辭職之後呢，我都有諗過，有冇做錯到呢？但每次見到佢哋有乜嘢病痛啊，或者係學校活動啊，你都可以第一時間去處理咗呢件事嘅時候呢，你就會覺得俾到小朋友安心，或者你自己都好放心嘅時候呢，其實都係值得嘅。而家睇返啦，小朋友大啦，佢哋都就嚟上中學啦，咁佢哋會有佢哋自己嘅世界。咁佢需要我嘅時間就相對地少好多噶啦。咁所以好耐之前我已經諗咗呢，我要趁喺佢哋好細個嘅時候，我已經要開始我嘅發展我自己嘅事業或者興趣。咁所以我嗰時已經開咗間自資，開咗間出版社。因為呢自己投資嘅啦，咁所以個時間比較彈性。咁我亦都熟悉咗點樣去照顧小朋友嘅流程啊，屋企嘅家頭細務都已經熟習咗。咁當然我一有時間呢，就可以將小朋友放俾我媽咪去照顧，咁我就自己去做訪問啦、寫稿啊、聯絡啊，咁就出版咗一本音樂嘅雜誌。慢慢做下呢，你會發現你見嘅人多咗，同埋我見嘅全部都係啲好有毅力、自信嘅音樂人啦。反而真係喺佢哋身上面學到好多，同埋見識呢個世界大好多。我會去好多唔同嘅音樂會啊，好多後台啊，去見識到人哋嘅製作啊。反而唔係局限於我之前份工喺 office 入邊嘅環境，同埋接觸嘅人就多咗，唔同咗。咁呢樣嘢我覺得係有得着嘅，咁亦都可以同時 balance 到家庭同事業。咁對佢哋而家開始大個咗啦，咁佢哋需要我嘅時間又少咗啦。咁我就因為經濟環境嘅轉變啦，我而家呢都可以出返嚟做全職工作。咁我又發覺呢，原來我之前嘅經驗又唔係白費嘅喎。我係可以好容易或者好快咁去適應返職場嘅工作。一向呢比較保守嘅我呢，我就覺得唔好 all in 去一件事。例如我唔會 all in 將小朋友當係我嘅全部啦，因為佢哋自己大咗會有佢哋自己嘅世界，佢哋自己決定，亦都唔會 all in 落我嘅事業度而唔理屋企啦，因為屋企始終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咁我而家就 balance 到屋企同事業啦。雖然我而家要返工，但係我嗰10年嚟嘅累積寫稿啊，同埋識咗唔同嘅人呢，去令到我而家可以喺短時間或者係公餘時間入邊已經可以做到寫作嘅工作。好似我之前都分享過，我1年係可以寫到1本小說啦。咁呢樣嘢都係靠我之前不斷累積寫稿個經驗呢去創造出嚟嘅。我之前呢係可以幾年呢都寫唔完一個故仔嘅，寫極都係埋唔到尾啊、爛尾啊、寫下冇心機寫啊咁。但係而家呢，我可以1年寫到1本小說，8萬至10萬字。
咁呢啲唔係忽然間做到嘅嘢，唔係話小朋友大咗啦，我就自然做到嘅嘢，係我一直日積月累咁樣樣，慢慢透過不同嘅訪問啊、寫稿啊、練習啊、編輯啊嘅功力咧，去累積翻嚟嘅。咁所以好慶幸我自己知道自己最想做到啲係乜嘢啦。所以其實回望翻呢，最重要都係清楚自己想達成咩目標，而其他呢，只不過係個 balance 嘅問題同埋時間分配嘅問題。好似而家咁，我朝頭早返工啦，返嚟煮飯啦，煮完飯再同佢哋睇下電視啊，或者做功課啊，跟住我就會安排1至2個鐘頭嘅時間呢去寫作噶啦。咁有時太攰就會放鬆一陣唔寫啦。咁同埋出版社嗰度亦都係營運緊，有時有啲編採嘅工作要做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可以 balance 到我既有穩定嘅收入，亦兼顧到自己嘅興趣，亦都唔會錯過咗小朋友最重要嘅時間。所以呢，其實未來條路點行呢？而家係有好多選擇，只不過你係真係要需要問下你自己嘅內心。你最重視嘅嘢係乜嘢？你最想達成嘅嘢係乜嘢？寫低佢，同埋要視乎你嘅性格啦。如果你性格中意穩定嘅，你咪揾一份全職工作咯，繼續去尋求升職啊、加人工啊咁樣樣。如果你中意自由啲嘅，咁你咪去做 slasher 咯。無論你做全職又好，slasher 又好，其實你都係要不斷 skill up 自己嘅。咁呢樣嘢我都係好似我咁，如果我想做一個全職媽媽嘅話，我係需要學習去煮飯啊、做家務啊咁樣。咁其他你想做啲乜呢？你想升職，咁你都要有啲 skill up 嘅嘢。咁所以你可能想學一啲新嘅技能，例如我想做 YouTuber，我都要識剪片，我都要識做 thumbnail。咁呢啲都係要去學習嘅。咁如果你想學啲基本啲、傳統啲嘅類型，譬如想學琴啊，想學一種新語言啊，我會建議呢，就係先揾一個真人嘅老師去教學。點解會咁重要呢？例如講鋼琴，咁我都教咗20年，兼職教咗20年琴，就係呢，開頭嘅姿勢啊、touching 啊、呼吸啊，全部都好重要。你一學錯咗呢，要調翻轉頭改呢，嗰下係好辛苦同埋好嘥時間，同埋網上邊就咁睇片未必就做到嗰個效果。咁而韓文，例如韓文，我都係去咗學一個初級嘅課程，先至而家就課興趣自學啦。都係用真人教咗好多基本嘅發音啊，同埋一啲基本嘅句式啊。咁我而家就上網再睇翻人哋啲網上教學，再容易入腦啲啦。咁所以呢，你而家應該呢，就去問自己最重視嘅係乜嘢，可以擺幾多 percent 落去你嘅理想度，擺幾多 percent 喺家庭度。最緊要就係唔好逃避，因為你心目中知道要面對嘅嘢係永遠逃避